緊小衣紙巾，好神奇㗎。咁我咧就呢度，然後就係入邊就咁啦。我哋不如喺呢度咧，呢度見到，我開咗聲3、2、1咗啦。咁我哋呢度入邊係咁嘅，好靚得咁，倒晒喺呢邊全部出嚟聲。有啲款嘅顏色嘅就有黃色、綠色、紫色、橙色同藍色。咁仲有一支粉紅色嘅，粉紅色打住呢個先，一支轉埋佢出嚟，仲有粉紅色。咁呢幾個顏色咧就係咁嘅。咁有咩試翻咧？攞嘅拉布布嘅指出嚟先。咁例如我攞我哋攞咗粉紅色嚟先。咁粉紅色咧有兩邊嘅，用咧有顏色嗰邊。我哋開咗佢聲3、2、1。咁我哋畫個心心啦。唔小心畫歪咗喎，點算咧？唔緊要，我哋冚翻個袋先，要開第二邊。咁，邊一個地方咧？呢邊喎，想插上去，第二邊都係紙筆嚟嘅。咧就咁，跟住就可以畫翻啦，咁樣嘅，就係咁啦。係啊，睇唔到㗎，你可以我哋炒埋呢樣啦，咁樣嘅，咁就冚翻個星啊，就係黃色啦，黃色係拉長嚟嘅，咁咧闊啲嘅係嗰個顏色。咁我哋畫個蠟筆弧嚟先，見到唔中意嘅地方又係擦皺啦。嗱，擦就咁樣擦啦。就咧見到唔中意嘅地方咁樣輕輕咁樣啦，跟住就會咧冇咗噶啦。跟住咧，如果唔同顏色都咧就唔可以擦我哋要顏色嘅啦。例如嗰個顏色擦到啦，例如黃色，你都擦唔到嘅，擦自己嘅顏色啫。